大家好，我呢幾日嘅比上個禮拜嘅精神係好啲嘅，咁想同大家分享我心情。咁上個禮拜五完，我想同 Thomas 咧就去 Half Moon Bay 嗰度對住海景食個 lunch，但因為我嘅神經咧嗰個係實在好痛嘅，就算地下有個泵坐一坐都會痛。咁我諗下，不如喺附近食個好簡單嘅 lunch。咁食完 lunch 之後咧，就喺附近一個藥材鋪嗰度咧，就想買一啲嘅藥材。咁入到去嘅時候咧，就同店員講個情況啦。佢聽完之後咧，就同我講啊，你咧就唔好做化療啦，西醫咧就冇得醫嘅，佢會令到你咧嘅身體咧係好弱，會好辛苦。就嘗試咧去説服我咧，就同我講，淨係靠中醫調理身體咧，生活個質素咧就會好啲嘅。咁佢仲想咧叫我坐低同我慢慢講添。咁我心裏面咧覺得呢啲咁嘅説話咧，令到我聽過之後咧就真係好唔舒服，心情係令到我更加係沉重。所以我咧就想選擇快啲買完中藥之後咧就快啲走。咁喺呢個咁沮喪心情嘅裏面之後咧，入到架車，咁 UCSF 咁啱咧就有個護士打俾我，就問下我關於個痛嘅情況係點樣嘅。咁佢就話咁我翻去同醫生傾下先。咁佢真係咧喺嗰一日咧係下晝嘅3點幾啦，禮拜五我未放工之前打翻電話俾我，就佢已經同藥房同埋保險已經傾過啦，就確實我咧就即刻可以攞到呢一隻嘅新藥，係唔需要等到禮拜一嘅。咁跟住咧，佢就再 follow up 去送個短信話俾我知呢個詳細嘅情況，就確定我係已經係攞到呢個新藥。我真係好感恩啊！食完呢個新藥之後咧，就真係覺得好有幫助，可以減低我嘅痛楚。咁個大女姐就喺大學嗰度翻嚟就 surprise 我啦，我可以喺呢一個嘅假期，呢一個嘅weekend 可以慶祝呢個母親節。咁我睇到呢個心情好大嘅對比，有一個好沮喪嘅説話咧，到一個好有愛心嘅護士去跟進我嘅病情。咁佢藥物幫助我呢一個嘅痛嘅情況，神真係好愛我，係去及時嘅幫助同埋托住我。咁嚟緊呢個星期五我就會去 Stanford 嗰度做化療啦，心情係會好驚嘅，係唔知道呢個藥物對我病情有冇幫助啦，我捱唔捱到呢個副作用？咁請大家繼續為我同埋屋企人祈禱，多謝。